世界入邊，我覺得其實電影或者 storytelling 本身，即係 storytelling，即係電影係一個媒介啦。咁我覺得要講一個故事，其實離不開就係一種人情味同埋一個人與人之間個 connection 最緊要嘅。即係我覺得 even 話音樂又好或者電影都好，其實最終就係一個人表達緊一樣嘢俾第二個人嘅一個方式。咁我會覺得其實好重要嘅一個環節就係有啲嘢可以攬住，我覺得好緊要嘅，即係有時睇電影我覺得係一個virtual 嘅 hug 啦。咁但係音樂其實有時我自己覺得有啲嘢，因為我覺得有啲嘢係質感係好緊要嘅。其實我覺得黑膠本身其實佢嗰個重量或者佢嗰個 emotional value 係唔一樣嘅，唔知點解。即係係啊，佢係好有感覺嘅一樣嘢，我覺得，因為本身我哋揀咗粉紅色添㗎。哇！簡單呢個。係啊，我哋揀咗粉紅色㗎。咁然後好期待佢哋出現。到時面世嘅係一種顏色，就係 pink。就係粉紅色。幾時啊？你知道嗱，唔使等6年。未知道，呢個要問翻我監製。可能6個禮拜啦，或者係啦，好啊，咁啊。